嗨，大家好，大家早晨，我今日又早起咗，依家飲杯暖水暖下個胃先。咁今日咧就攞個方包看一看佢，配杯嘢飲隔嚟齋啡。由於我琴晚食得太飽啦，所以今朝早就食包包。今日咧要去見朋友，但係今日嘅天氣咧咁啱係好靚，好舒服。你睇下我身後嘅樹，空氣佈滿咗春天嘅氣息。近期試緊新風格，出門口拎咗副新眼鏡，睇落去好似都唔錯。今日一直欣賞緊自己嘅造型，呢個造作嘅 moment 希望冇俾人發現。說咧，我有一個非常中意水怪嘅朋友，所以我就送咗一個 makeup box 俾佢。makeup box。同 friend 去咗 GU 行街，睇下啲襪仔，覺得都唔錯，所以我買咗呢3隻。入下貨先，買翻2支新嘅化妝水用，呢隻好好用。依下好專心聽個 friend 喺度講，就一齊同佢哋食糖水。係咗一個會員仙草，呢度就係傾緊八卦，其中一個朋友喺度分享緊佢做老師遇到嘅趣事。食完糖水咧，就約埋一齊去按摩。呢個時間咧，我就喺度等緊入去換衫，整體都唔錯。送咗一套拍骨俾我，聽到啲骨翻落正位，奇哩騎咧。按完之後，發現已經係9點幾啦，我哋就揾咗一間韓國料理。呢個就係石鍋拌飯，我而家剪緊片，望住都好想食啊！陸續登場有我哋嘅海鮮餅、牛入蜜糖炸雞、甜辣炸雞，等我試下個味道先。好味！返到屋企換咗套家居服，而家將呢個妝卸咗佢先。啱啱沖完涼，攤透下先。最近呢，戴緊呢個橡筋喺個牙箍度。耶，搞掂！今日呢條課就到呢度咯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大家拜拜。